即係心有靈犀。大佬，我冇夾過㗎。This is called true friendship, brother, right? OK 嗱，識咗你20幾年，你對朋友嘅好咧，在座各位都心知肚明㗎啦。能夠同你做兄弟係人生一大幸事。你為人熱忱真摯，處處周全。朋友，凡係有一啲成就咧，你仲係第一個舉杯喝彩。你一份胸襟氣度啊，有浪奔浪流嘅豪情，嗰種是喜是愁、浪裏分不清嘅暢快，才是你真性情嘅底色。説到底咧，你嘅人生嘅主題曲咧早已寫好啦，你就係愛你恨你，問君知否？此大江東去一發不收，滔滔不絕又係你，奔流到海又係你，將平凡日子過成一段響亮嘅傳奇。你演活過跛豪，演活過西楚霸王，你演活過丁力，個角色都帶着江湖嘅血性、命運嘅鏗鏘。但係我哋識你嘅，從來都唔係戲入邊嘅角色，而你就係呂良偉，地真實溫暖、永遠響亮嘅大哥。細佬有對聯送俾你：浪奔浪流，萬里豪情今常在；福爭出售，七水華誕正當年。